好啦，4G 開咗啦，而家錄影啊，有車過嚟，好錄影，好飛上去先，好冇車啦。嗱 OK 啦，今日嚟到呢個咩地方咧？嗱，嚟到呢個飛過俾大家睇先啦，而家冇講咁多住 ，OK。好啦，全速前進啦！嗱，呢個係咩地方咧？嗱，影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見唔見到？嗱 OK，嗱見唔見到摩天輪啊？鎖住佢飛一轉先啦，不如嗱，哇，有個摩天輪喺度啊，幾靚！嗱，氹氹圈飛一轉，嗱攞翻正啲啦，嗱 OK，好飛出去海邊嗰邊啦，嗱唔止有咩嘅噃，唔止摩天輪係嘛，仲有一個海盜船啊，跟住下邊仲有碰碰車啲㗎嗱咁樣，氹氹圈飛一轉，嗱360度咯，嗱 OK 啦，就咁啦，嗱咁樣啦，飛過嚟呢邊先啦，嗱幾靚，嗱 OK 有啦，咁就飛過去呢邊啦，海邊啦，嗱介紹下呢個咩地方先啦，不如係啦，嗱呢度，呢度有嚿石頭嘅噃，嗱打側飛，飛低啲。OK， 好，打側少少。嗱，今日水潮漲啊，因為我尋日已經拍咗一次㗎啦，尋晚又水退嘅。好啦，飛低啲啦，我哋飛低啲。介紹下呢個咩地方啊？OK， 嗱呢度咧有字嘅呢度啊，寫咩地方啊？呢好。嗱，見唔見睇到？打側少少啦。嗱 ，OK， 前啲。嗱，見唔見到？浪漫沙扒灣喎。嗱，今日好多人啊都。嗱，睇下幾多人。嗱，好多人喺度打卡啊嗱 OK， 嗱幾靚？嗱 OK， 嗱睇下幾多人喺度打卡，我哋再飛過去咯。嗱，哇！呢個沙灘好多人喎，高翻少少，因為下邊有嘢。嗱呢邊，嗱呢個沙灘咧就都好多人啊！嗱，哇有啲海浪啦，嗱有啲海浪啦，嗱，沿住呢個海岸線啦，嗱呢個海岸線都好長喎都原來。嗱呢邊咧我尋日冇飛過去啊，尋日。嗱有啲海浪啦，嗱，哦呢邊都好多人嘅喎呢邊，嗱呢個海岸線都好大㗎啦，今日好多人啊都，因為呢個五一長假嚟㗎嘛，而家就，嗱呢邊咧就睇下啊，升高啲啦，不如呢邊睇下啊咩環境先。嗱，升高啲睇下咩環境啦，不如冇向前啦，升高佢先。咦，上邊都有啲嘢嘅喎，睇下啊，飛前少少啦，又係。嗱，飛前少少睇，嗱有咩喺度咧？嗱 OK，上邊有嘢我都，
啊，呢度有啲別墅區啊，睇唔到，等下望飛近啲望下先。哦，睇下，好啦，冇飛啦。哦，停車場嚟嘅好似。哦，停車場喎。哇，山頂都人上去嘅噃，山頂。哦，望落嚟望咩嘅咧？呢度睇先，呢個塔嚟嘅，呢啲電信嗰啲信號嗰啲。嗱，跟住呢邊咧，嗱呢邊山嚟嘅啫喎。哦，啲人揸車上嚟觀賞下呢個呢個，可能純粹係旅遊，有山頂望落嚟嘅景靚啲，可能咁咯嚇。好，我哋飛翻落嚟咯。嗱，嚟翻嚟嘅沙灘呢度啦，摩天輪呢邊咧，係嘛？因為上面冇嘢睇嘅都啊，主要係沙灘靚啊嘛呢度嚇，飛過嚟。嗱，睇下啊，一路降落一路飛。嗱，呢個沙灘，呢個沙灘好似唔可以游水嘅呢個沙灘啊，因為佢純粹係玩水嘅啫。呢個沙灘就好似係啦，唔可以游水嘅呢度。嗱，呢度咧就我哋過嚟呢邊啦。嗱，有個碼頭喺度啊。頭先大家見到個沙爬灣嘅啦，叫做呢度係啦，呢度落低啲咯。嗱，翻嚟嘛。你好。好晒啊嘛。呀，真係有冇飛過啦？啫，你話唔少你啊？呀，好，你食咗先。嗱，好啦，嚟到呢度個碼頭嗰度啊。嗱，呢度，有架船啱啱飛過喎，好似睇下，係喎，真係有隻船喎。飛架，即係架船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有架船喺度，哇，開得好快下都，追到佢嘅好快嘅啊！噔噔噔噔，哇，快船嚟㗎噃。嗱，呢度一架嚟緊啊！嗱，呢度一架嚟緊，哇，快艇嚟㗎喎。哇，好快喎！你哇，睇下幾快，着咗聲啊嗱，快艇嚟㗎，快艇嚟㗎。哦，可能玩嘅呢度，可能係為咗玩嘅呢度。嗱，哦，飛過去咯。嗱 ，OK，好啦，我哋翻嚟過嚟呢邊啦。嗱，跟住快艇過嚟啦。嗱，哦，又賣呢個碼頭，哦唔係喎，睇下。哦，純粹係玩嘅呢度。嗱，哇，係咁兜圈喎嚇。嗱，爽下佢嗱，係咁兜圈啊嗱，係咁兜圈。哦，呢度啊，呢度交船嘅嗱，呢度飛前朝嘅就係啦。嗱，我可以租船嘅。嗱，呢度可以租下快艇去玩嘅呢度。嗱，呢度係喎，呢度可以租艇玩嘅啦。嗱，呢度都幾架啦。嗱，好啦，埋岸啦。嗱，拖個人手拖上去嘅啫。嗱，拖上去埋岸。哦，係啊，可以租快艇玩嘅嗱。唔知幾錢一個啊？我尋日睇到有標價錢，我唔記得咗啊，好似啊。嗱，好上岸啦。嗱，OK。嗱，呢度海岸線啦。嗱，有一個玩啦，睇先啊。有一個啦。嗱，上船啦。呢個可能唔係嘅，呢個係啲老闆嚟，可能就。嗱，呢個摩天輪啦，頭先大家見到啦。嗱，呢個碼頭啦。嗱，呢個碼頭啦。嗱，個碼頭咁嘅。嗱，有個碼頭喺度嘅。嗱，OK。好，我哋繼續飛過去嗰邊。噔噔噔噔，低少少啦。嗱，OK，唔使太低啦。嗱，呢度。嗱，呢度有嚿石頭㗎。嗱，尋日都影過嚟㗎啦，尋日。嗱，尋日呢度咧係乾水嘅呢度啊，好多人喺下邊摸蜆啊咁樣嘅嗱，
今日咧就水漲咯喎，尋晚就係乾塘啊，今日已經滿晒水啦。今日嗱睇下，嗱呢度咧就打橫飛啦，呢度 OK 打橫飛啦嗱，尋日呢度係乾塘啊，尋日好乾水啊嗱，今日已經滿晒水咯。今日嗱睇下，沿住海岸線飛下啦，不如飛埋少少。嗱呢度好乾水啊，尋日嗱呢度咧就尋晚呢度好多人放煙花，呢度好多人放煙花。夜晚咧就岸邊咧好多人擺檔嘅嚇，即係個馬路邊嗰度啊，係啦，即係沙灘行上一級嗰度，好多人喺度咩嘅擺檔攤嘅。嗱呢度咯，嗱咁樣呢度飛過去啦，呢度有幾座嘢噶啦。嗱日頭都飛下啦，尋晚都飛過一嘢噶啦都啊。嗱攞翻垂直嘅方向啦，不如好飛過去先。嗱而家遙控信號冇噶啦，靠個4G 信號嘅啫，隨住4G都冇埋，4G 都冇啊，真係冇信號。嗱隨住返航啊，控制得唔係咁好啊，因為個4G 信號都好弱啊，唔知點解。嗱，控制唔到喎。嗱飛高啲啦咁就，飛高啲都冇用啊。嗱冇信號啊，冇信號啊。嗱唔得啊，冇信號。嗱窒一窒下，唔得。信號真係麻麻地喎。嗱窒一窒下，控制都幾乎控制唔到佢啊嗱。繼續啦盡量你得唔得啦？哎呀唔得啊，信號弱，好弱。嗱飛到出嚟個彎呢度就停止啦，因為個信號唔得啊。嗱，我窒一窒下，大家見到個畫面係窒一窒下嘅。嗱信號應該唔得啊。嗱 OK， 咁咯。嗱呢個轉彎過嗰邊啦，唔好轉啦，因為個信號唔得，我轉翻過嚟呢邊算啦。好轉翻過嚟呢邊咯。嗱呢度過翻嚟呢邊啦。就直線過嚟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嗱而家靠4G 信號嘅啫，而家就遙控信號冇噶啦，已經。嗱靠 4G 信號翻嚟。嗱今日天氣都 OK 噶，都不過好大，一近海邊都係大霧多噶啦。哇信號真係麻麻地喎，大佬。嗱窒下，嗱靠個4G 信號而家。好過翻嚟呢度，應該遙控信號會好翻啲嘅。過翻呢邊啦，我哋好。嗱而家4G 信號好啲嘅，呢個就好啦，信號翻嚟啦。嗱嗰度有個尋晚都拍過噶啦，呢度就睇下啊，呢度睇。我哋又過去嗰邊啦，不如睇下先。嗱呢度有個小島嘅，個島上邊咧就有一個，尋晚都影過，影多次啦。因為尋晚嗰條片咧個沙灘嗰度播音樂啊，變咗我驚版權問題啊。嗱而家向海，我而家就係向海嗰度嘅啫。嗱，哇好低啊嗱，我就係海面飛過去啦。哇嗱，海面飛過去好危險㗎，冇模仿，大家唔好學我啊，大佬。我就喺個水平線上邊飛嘅啫嚇，比較危險啲，大家冇學。嗱又係咁啦，圍住個島飛一嘢啦，不如係啦，沿住個島飛一嘢啦，飛一轉。OK 啦，鎖住佢先。鎖唔鎖得到啫？尋日鎖唔到，唔知點解。鎖唔到，鎖住個島啦。OK， 好啦，逆時針啦，今次尋晚係順時針嘅，今日逆時針飛一嘢咧。都有人玩快艇啊都。好，攞夠中間位，咁樣就飛一轉啦，不如。
嗱，沿住呢個小島仔飛一轉啦，不如係啦。OK， 後少少，好，後翻少少。噔噔噔噔，嗱咁咯，嗱岸上邊都見到晒㗎啦，嗱好啦，我哋就咁樣就飛咯，飛過去咯，嗱好，沿住呢度飛過去啦，不如嗱呢個有個塔喺呢度啊，有個燈塔嘅，因為俾啲船用嘅燈塔，嗱 OK， 哇 OK， 飛過咯，好咯，出翻來呢邊咯，嗱。好，翻嚟我呢邊呢，我哋中意飛低啲嘅嚟啊，繼續低啲，沿住海岸線水面飛過去，飛過嚟，飛翻嚟，飛嚟，好低啦哇，隨時好危險喺呢度啊，冇，而家喺水面嗰度啦，已經幾乎就係啦，我驚佢跌落海嗰度啊嗱。好啦，翻來咯。嗱，我呢度好近嘅啫，嗱呢度有個摩天輪啦，大家見到啦，嗱 OK， 好啦，飛翻嚟咯，嗱過嚟摩天輪呢邊啦，不如，用摩天輪呢度飛過嚟啦，影下個摩天輪啦，睇下有冇人玩先啊而家。嗱幾低？哇！好啦，呢度冇咁低啦呢度沿住個石頭飛下啦，不如嗱 OK， 好，石頭呢度，好飛過嚟摩天輪呢度，主要想睇下個摩天輪啫嚇。嗱有海盜船㗎，有人玩緊啦，嗱海盜船飛過嚟俾大家睇，嗱哇有人玩緊，嗱飛高啲，嗱。影下個摩天輪俾大家，呢個呢個海盜船啊，嗱，攞翻正啲，嗱，近啲 ，OK， 望低啲，嗱，睇下啲人先，多唔多人玩啊？唔係好多人玩咗好似喎，停咗啦，而家開始喐係嘛？嗱 OK。嗱好啦，影啲摩天輪啦，嚟啊高啲啦，冇咁低啊，好，後少少。嗱有冇轉啫啊？我固定喺度睇下有冇轉到先。好，就呢度啦，攞翻正啲。嗱褪過少少。而家冇轉啊，好似啊，攞翻正啲。嗱 OK。嗱，而家定喺度睇有冇轉啦，嚟㗎嗱。點咗㗎？而家停咗，睇下。冇喐啊，暫時冇喐，係啦。冇喐啊，因為冇人玩啦，而家就 OK。好啦，我哋高翻啲啦，嗱。好啦，我哋係啊，介紹下呢個海岸，呢度好多民宿㗎，呢度係啊。嗱咁樣過嚟啦，轉咗過嚟呢度啊。嗱呢一邊呢，嗱一路呢一邊呢就好多岸邊呢好多民宿啊，嗰啲食海鮮嘅地方㗎。嗱，影俾大家睇下嗱 ，OK， 嗱經過摩天輪先，嗱摩天輪咁嗱 ，OK， 嗱好啦，呢度呢有個停車場啊，嗱呢度睇咪咯，呢度停車場呢就我尋日停咗唔夠2個鐘，收費15蚊好似，可能第一個鐘呢就10蚊。之後5蚊我估就呢個停車場，都可以嘅都旅遊點嚟講都唔算貴㗎啦，其實就嗱都好多車位啊嗱，見唔見到？
嗱，成個都係停車場嘅。嗱，跟住下邊啊呢個鐵皮屋就食海鮮㗎，或者夜晚食燒烤咯嗰啲咯嚇。嗱呢度咯，嗱呢度咧一路都係咁噶啦。嗱呢啲都係嗱影下啦，嗱好多民宿嗰啲嘅都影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嗱飛翻低啲啦，不如呢度係飛去海邊呢邊低翻啲啦。嗱呢度係一個鎮嚟嘅，呢個沙扒鎮啊。嗱沙扒鎮，嗱一個成個鎮係咁大㗎啦，嗱成個鎮嚟嘅呢度。嗱呢度咧呢一帶下邊呢一帶都好多民宿酒店啊嗰啲啊，嗱維也納酒店啊嗰啲都有嘅嚇。嗱呢度有咩睇睇？有間維也納酒店喺呢度。嗱中間呢個白色呢棟就係啦，呢個維也納酒店。OK， 嗱有咩大家睇？嗱，跟住呢邊咧就好多啲民宿嗰啲㗎，民宿都好多㗎。呢一帶都好多民宿嘅。嗱，民宿啊，食海鮮嘅地方啊，都好多㗎呢度。食嘢你唔使擔心呢度。呢度嗱夜晚咧，呢個兩岸嗱呢個海邊呢度好多啲擺檔攤㗎，啲小食啊、飲品啊、紀念品啊嗰啲啊，貝殼嗰啲紀念品啊，好多㗎呢度，係啦，好旺場嘅。嗱，跟住個沙灘呢邊咧都有個宵夜檔嘅嚇，即係頭先我影呢度啊，嗱，呢度有宵夜檔喺呢度，係啦，呢度夜晚擺宵夜啊、飲啤酒啊、炒粉麵啊嗰啲咯嚇，咁咯 ，OK， 好啦，我哋就翻嚟咯。嗱，我哋不如介紹下我呢邊。嗱，我今日住邊度啦？比如我住響邊度咧？嗱，咁樣咁樣攞翻直線咁樣飛過嚟啦。嗱，順住呢個係啦，我就響前邊啫。嗱，好攞正個方向先，對正我先。好，飛低啲，飛低啲。係咪有電線啊？好似啊，冇咁低住啦，有電線好似喎。唔知係咪有冇電線？嗱，我就呢度啦。嗱，見到架飛機啦，嗱，低啲先，低啲先。噔噔噔噔，嗱 OK。嗱，見唔見到我啊？我就住呢間嘢啦，嗱，嗨，嗱，喂，介紹下呢間嘢啦，不如呢間酒店唔錯啊。嗱，飛高啲。嗱，一共好嗱。叫做海悦假日啊，海悦假日啊，遠啲望下，遠啲先啦，俾大家睇。嗱，呢間就呢度啦。其實咧，我尋晚又想住右邊呢一度嘅，諗住住呢度嘅。佢話有陽台嘅呢度，係啦。後尾咧就冇停車位，又冇住到。嗱，本來話住呢度嘅，呢間貴啲喎，呢間貴啲，呢間就大啲，性價比高好多。呢間就係啦，嗱，攞一張俾你啦，嗱，佢個位置咧係一樓啊。嗱，佢位置喺邊度咧？嗱，我就住響尋晚我住4樓，海景房啊，海景房啊，海景房同山景房咧又爭少少價錢嘅啫嚇，唔會爭好多，係啦。如果大家就可以嘅話，住海景房爭幾廿蚊啫嘛嚇，海景房又靚啲，係啦。嗱，我飛上個酒店頂嗰度睇下個酒店望到咩景啦，不如係啦，好。嗱，而家響酒店嘅頂啊，呢度順便有呢個鎮個全貌啦。嗱，360度啦嚇，咁樣就低啲啊，咁樣影過去。嗱，噔噔噔噔，嗱呢度係隔離嗰間酒店啦。嗱，我而家就飛響我間酒店嘅頭殼頂嗰度，睇下望到咩景。嗱，縮後少少啦，不如褪後少少。嗱，影到間酒店咯，嗱睇住啊，呢度啦。好，嗱呢間酒店嘅頂啦，嗱，就喺個頂嗰度啦，就喺正個酒店嘅頂嗰度，嗱飛過少少，係啦，嗱就喺正酒店嘅頂嗰度啦，嗱，咁樣望過係咩景咧？嗱咁樣景啦，望過去，嗱噔噔噔噔，嗱睇下。
啱啱對正個摩天輪啊，無敵大海景啊！呢個位係咪好靚啊？嗱，而家攞翻個嗱水平方向0度，嗱而家0度啦，望到景就咁啦。嗱望落嚟幾靚，哇！在呢個角度啦，就係我住呢間酒店嘅角度望出去，係啦。當然個邊都望到啦。啊，好飛翻過嚟先，好過翻落嚟先啊！好過翻嚟先，好噔噔噔噔，嗱咁嘅景啦，嗱幾靚，嗱呢邊仲望到啊，呢邊都係一樣望到啊，嗱一路咁樣望到呢度，呢度樓擋住咗，到呢度啦，嗱個海景係望到咁闊嘅，差唔多180度咁滯，係啊，嗱因為呢邊咧冇遮冇擋啊嘛，嗱影下呢邊啦，嗱呢間酒店嘅視野就咁樣嘅，嗱呢邊山景啦，嗱呢個隔離酒店啦，啊隔離間酒店啦，嗱我就住呢間咯，好啦，轉翻過嚟我呢邊啦，嗱噔噔噔噔，嗱呢度有座嘅，但係呢座荒廢咗啊，唔知點解起下就冇喐到啊，又冇人住嘅喎嚇，應該係想做酒店嘅，嗱 ，OK 我就呢座啦，嗱，噔噔噔噔，攞翻正啲啦，不如，攞翻正啲飛翻嚟咯，嗱，海悅假日大酒店啊，好攞翻嚟咯，嗱攞翻正啲啦，嗱好啦，電量低嘅話，好落翻嚟咯，嗱落嚟啦 ，OK，有車啊，我哋過翻嚟呢度，唔好過嚟啊，佢反航啊佢，係啦，嗱 OK 啦嚇，望翻上嚟先，嗱好啦，呢條視頻拍呢度啦嚇，今日嚟到呢個呢個咩地方咧？就廣東省陽江市有車，有車，過嚟呢邊先，下邊有車啊，遲少少，冇電啦嗱，廣州市唔係呢個廣東省陽江市嘅陽西縣啊，沙扒鎮，嗱呢個沙扒灣 OK， 好啦，中意我視頻幫我點個讚或者分享出去啦，將我頻道啲嘢幫我訂閱啦或者關注啦 OK， 拜拜。